Hello 啊，大家歡迎收睇放假同好朋友一齊喺中山東山口行慣嘅一個下午。唔可以出聲，細聲啲。俾咗我都差唔多。60飛。哇！而家嚟到中山嘅東山口，山咧就係我哋東山口嘅潮人座標，係咪潮人座標啊？係啊，其實呢間店咧我都嚟咗好多次噶啦，呢間鋪咧係我朋友開嘅，周不時咧都會換下啲主題風格嘅。趁住今日放假，大家都有時間喎，就約出嚟呢度玩下啦，諗住係暢飲暢食嘅。哇，好靚！點解唔着頭先嗰件衫嘅？潮啦，唔可以出聲，細聲啲。好靚啊！你喺韓國做咗啲咩？你肯定唔知做咗啲咩。呢條片嘅我咧係喺韓國啱啱翻嚟，所以我塊面有啲腫啊。第一杯。大家都有各自嘅工作，有各自嘅忙碌。如果咧可以湊齊時間，大家一齊出嚟飲杯嘢，係一件非常之開心、爽快嘅事情。加上你窒我，我窒你，啲時間過得特別快。係時候 show 一下我哋情比金堅嘅貼臉，仲有我哋嘅配茶聽說，我哋嘅獨家限定水晶。評論區嘅姊妹有冇同款呢？找得住啦嘛！鞋帶果然係喺最潮嘅地方綁最潮嘅鞋帶。食飽之後咧，我哋就過隔離食蛋糕。如果係工作嘅時間咧，佢係唔對外營業嘅，要預訂。佢係做蛋糕嘅。之前咧好中意叫佢哋嗰個火腿芝士嘅。B B 咧真係生咗小朋友之後，特別有嗰種女性嘅美，嗰種精緻優雅嘅美，滲到要漏油啦。蛋糕店咧叫邦劇，我印象當中咧星期六日咧先有堂食嘅。咁咧如果大家平時都想食就要預訂啦。咁我哋係因為識得個老細啦，咁我哋就睇下個雪櫃有咩，我哋就食咩啦。佢好遠路啊！呢個入邊，因為佢哋實在是太好，生意太多訂單啦，所以咧我哋只可以自己招呼自己啦。我講唔到嘢，只可以用鼻哥窿嚟感受，太好食啦！好食個鼻哥窿喺度差唔多。食飽之後咧，我哋發現一個非常之有氛圍感嘅角落，影翻幾張靚相，咁啊繼續出發。其實今日嘅戰鬥力有啲差，已經有啲飽啦。而家我哋去食一啲比較傳統嘅老字號小食，先食呢個超超美食吧。實不相瞞，呢間嘢咧由細食到大，間唔中有博主嚟拍下佢，佢都會爆一段時間嘅，就係傳統嘅美食咯，嘅就係青春，食嘅就係回憶。路邊啊，所以難免有啲小烏蠅啊、小蟲啊飛入去，但係我哋嗰啲做大事不拘小節，唔介意。好彩嗰日可以快。因為啱啱食完蛋糕，再啃多一個番薯餅，實在係冇呢個能力。不過呢個冇剪指甲嘅雞腳都幾好食嘅，好入味。快啲嚟嘅，冇味咩？我要幫佢覺得好食㗎，我點個指甲先。試下佢個椒鹽餃套先。好耐冇嚟啦，呢個椒鹽餃套竟然很破我的星巴克啊！佢嗰個椒鹽粉好食啊，好多餐廳啊。辣椒，好唔好食辣椒？即係食飽穿過呢條巷，我哋就過去繼續本地嘅80、90後對呢條街一定係唔陌生嘅。過呢條街嘅時候，大家都喺度細說緊我哋往事嘅回憶。大家以前又喺呢條街跌過幾多個腳舞啊？好多象狀啊！係喎，哇！係好威水啊！踩單車嘅。踩單車，哇！真係好多勁啊！開燈俾我哋睇啊！哇！太勁啦，大哥哥！咁犀利啊！真係哇，快到媽住一辣嘅。係喎，呢度都有。怪得你咁硬啦，怪得你咁後生啦，就係啦。60飛。哇！宣布美食博主同我哋係冇緣分嘅，咁快就飽咗啦，諗住飲多碗湯都飲唔掂啊！一定有沙灘啦，住一班黐線兼毒嘴嘅朋友出街，係永遠都唔會有冷場嘅。炒螺絲粉，但係本店取消晒所有炒粉。而家嘅民族路多咗好多新嘅元素，啲新嘅元素配襯住一啲舊嘅事物，變到異常地融合。係短短一條街，但係可以見到成條街嘅年輕人大膽嘅創新啦，同埋佢哋嘅鬆弛感。老年人嘅面上都勞役住一種幸福開心嘅歡笑，就是我想看到的中山元素咯。好勁啊呢間！我以前讀初中就過嚟呢度買手袋、買袋單台。放下心來感受我哋嘅社會嘅變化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，各位朋友，好好上班，天天向上。